喂喂，哇，黐線！我突然間發覺推巴士呢架車好似會仲快喎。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 JT 亡命巴士路線。呢條路線將會經往天堂同埋地獄。如果你好彩嘅話，就係天堂啦。祝大家有個驚恐嘅旅程。你老豆啊！前面嘅巴士阻住晒嘢撞落去，哇吓！咁多位乘客，歡迎乘搭 JT 亡命巴士路線。由於乘客太多，而家決定直接閂門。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41A 號線，經南環、中環、同北徑前往北灘。祝旅途愉快。你個臭廣播唔可以喺度妖言惑眾啊！呢架車明明就係去天堂同埋地獄嘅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，最衰冇得直接衝落海啦。嗱，轉一轉個彎先啊！喂，前面嗰條友睇車。係啊，趁你而家仲笑得出就笑下啦，因為你好快又笑唔出。請緊握扶手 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，請緊握扶手。其實你緊唔緊握扶手，你都係會死。睇車啊！你唔係真係以為我會埋閘？頭搖又尾擺，漂移境界，把上放大，資上放大，被放大。嗱，咁多位乘客，你哋有遺言就快啲講啦，唔係陣間就講唔到噶啦。可能你哋會問呢，其實我成架車逼滿晒乘客，點解唔俾啲乘客落咗車先再繼續揾受害人呢？因為我哋囚禁住啲遊客。但係我哋做司機嘅都要有翻啲職業操守嘅，所以我哋都要開翻門俾佢落下車。嗱，落車啦，成對門開咗俾你，你仲唔落？咁多啦，我哋衝落海咯！哇，你老豆啊，原來衝唔到落海。你真係天真啊！你以為咁就可以阻止到我衝落海？咁大條罅喺呢度，我想問下出咗啲咩問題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喂，等陣先，你用腳好似係推到架車嘅，我突然間發現，哇，跌落海咯！喂，搞錯啊！呢隻 game 啲水係假嘅，個巴士喺水上面可以行到嘅，黐筋。喂喂，哇，黐線！我突然間發覺推巴士呢架車好似會仲快喎。喂，咪住先，豈有此理啊！一嘢撞爆，哇！喂，原來陽光群島啲居民呢，個個都識忍術嘅咩？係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，到底係發生咩事？一架車係咁喺度放緊屁，哇喂，出翻嚟到又。其實有冇人可以睇得明佢哋兩個講緊咩？北島救護站，唔使驚啊！一陣好快會有批乘客呢過嚟等住你救，咁就掟個靚彎先。嗱，哇！你咁醜樣嘅，喂啊！呢位仁兄，你應該係伊斯蘭教徒喎，你包住晒個頭，但係點解你要擺啲咁鹹濕嘅表情出嚟呢？請問，同埋阿小姐，請問你喺度望緊啲乜嘢？呢塊板係空白噶喎。喂，你睇下嗱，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，到底有啲咩睇呢？不如我哋索性直接跑上山，睇下呢座山上面到底係乜嘢啦？點解會有人喺度等車嘅？喂，你唔會等到車嘅喎，呢三位仁兄。呢一世都唔可能有一架巴士要過嚟喎，因為呢個一睇就知係私家車停車場嚟嘅。嗱，其實我真心建議咧，呢隻 game 出個飛行系統，咁我就可以一嘢撞冧晒。嗱，相信大家見到呢，我呢個旅遊巴再加呢個站牌，就知道我哋係時候嚟組個潛水艇交流團。嗱，咁我哋終於揾到我哋第一個受害人，唔係團友啊！哇，啱喎，去醫院啊！喂，咁快要去醫院噶啦。同埋點解嗰度有個太空館呢度嘅？哇，係真係太空館嚟噶喎！事隔咁耐呢，呢個作者呢竟然係仲未封翻呢條罅噶。到底有冇人解釋下點解我架車越嚟越離奇？喂，大佬，而家咁樣仲點揸？成架車都反鬼咗。
我而家到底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我哋不如都係算啦，洗心革面跑下步算罷啦。我睬你都傻啦，3、2、1，準備跳車啦！直接，喂，黐孖筋，喂，吓。嗱，咁就派出我哋海底探險隊嘅第一分隊，直接落去噶啦，拜拜。哇，消失埋。會停。下一站強生街市 A05陽光大學南環校園。Next stop。喂，其實呢個站已經過咗噶啦，你不如收聲啦。由於乘客太多，而家決定直接閂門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，最衰冇得直接衝落海啊！嗱，轉一轉個彎先啊！喂，前面嗰呢條友睇車